評時間啦。好啊，咁啊，今次咧德蒙劉天賜先生咧點評啊，呢套係由法國大導演尚亞諾嘅，係改編自中國現代文學作品《狼圖騰》。以前嗰套情人啊，都係名著嚟噶喎。梁家輝老 pat pat 嗰套啊，一樣啊。再早啲啊，仲有一套好戲啊，呢個《魔宮傳奇》啊，係佢啊，呢個新康納利啊，個修道院帶個徒弟啊，偵破嗰個命案啊，揭書啊，原來啊口水舐到嗰啲砒霜啊，呢條橋啊，我諗好似係抄《金瓶梅》啊，唔知係咪？唔係呢條橋係唔係？哇，套到都好原作，真事改編嘅，好嘢嚇。好啦，咁啊嗱，即係講出嚟真係唔係好順。呢位大導演以前包括西藏7年、魔宮傳奇、Enemy at the Gate， 同都係佢㗎，都係佢㗎。哇，好嘢啊！套好片喎。同埋情人咧，不但係好，而且浪漫，而且個色彩同埋個氣味好濃烈啊！呢套咧個色彩咧係一個冰天雪地加草原，嗰個 tone 咧完全唔同咗。尤其喺嗰個草原咧，綠色咧係好自然啊！後期製作唔知有冇加到顏色？一定加咗。有冇加？好易加嘅而家。好易加嘅。而家太容易。呢套戲你點睇咧？總嘅嚟講，呢套片咧就拍得相當好。點解咧？因為咧有幾場好難拍嘅。大風雪下同啲狼戰鬥啊！嗰場戲咧我哋特技搞掂啦，係咪？唔係，都搞唔掂。係有真有假，有虛有實。係啊，但係好難拍。係啊，呢啲呢場面嘅拍好多翻嚟，仲要慢慢剪，攞命啊！啲鏡頭唔到你話3個鏡頭，3個攝影機拍咗之後就可以掂，唔係啊，要喐都犀利啊嘛，同埋啲雪畜生嚟畜生嚟啊嘛，雖然有純狼嘅屍喺度啫，我諗係溝咗啲狗添嘅。哦，溝咗啲狗啊！咪狼啊，唔到你純嘅，係喎，純得就話唔會叫狼啊，幾廿隻咁可能就前邊7、8隻溝嘅，係狼，後邊嗰啲係狗，搏懵啊，唔係搏懵嘅，啲。電影係咁樣，唔係好老實喎。電影咪係咁樣嘅，我唔知係咪啊。個品格有問題喎，唔係影嗰啲影嗰時人狼啲戲咧，啲 werewolf 又係幾隻嘅，有啲仲係咧得翻前邊個身，張牙冇爪個得個頭嘅機器嚟嘅都有，係。所以呢啲唔係欺騙係。呢個製作都好犀利。好啊！製作就冇一定啦。哇！你揾畜生嚟做戲，呢個係最高難度。佢係真喎，真唔係拍嗰啲係假喎。唔係，呢個真嘅。呢個真。但係咧，你劇本咧，我又覺得咧有啲問題。點解？斷斷續續咧，似乎咧我冇睇過《狼圖騰》嗰個小説啊，但係我睇呢個電影咧，就覺得佢斷斷續續有啲嘢咧講唔晒係咁嘅。譬如最簡單。我係寫劇本啲咁高手咧，就一定識得咧叫做隱喻法。係咩叫隱喻法咧？即係譬如話，你救隻狼啊，咁有同情心，咁有愛心，你一定咧下鄉呢位陳震先生咧，一定咧係受盡折磨，受盡痛苦。佢然後咧，至呢個愛心咧。反映出嚟咧就襯托，係啦，襯托翻有同感。人哋對佢狗都不如，佢對隻狼咧如親如戚。咁樣咧 drama 嚟噶嘛？但係你冇見到佢受咩壓迫喎？咁啊係，你冇唔敢啊！咁就死啦！因為呢個係喺個戲喺大陸㗎，就係我想講。應該你係文化大革命啊！喂，呢套嘢你就係你講得完全啱啊！所以呢個就係政治審查啊！呢個咧就係我話咧，點解我哋行家睇完咧不滿意？你平時嗰啲人唔係行家咧冇所謂嘅，咪睇製作咯。睇製作。行家睇你話唔係咁寫啩，大哥，你應該咧先寫呢兩個人一落車開始去咗內蒙古飽受風霜。係啊，咁都有啲，都唔係冇。少少咯，唔得慘啊嘛，唔夠慘。呢隻狼仔好慘啊嘛，大佬，你要做到咧佢係好慘，佢越慘。大家人狼之間有共鳴，係咁咧，惺惺相惜，即係有影射法，有一個咧代入法，哇！咁咧就唔同寫法啦。係啊，咁啊，你嗰個人狼之間嗰個感情咧就突顯出嚟啦。係啊，嚇！我唔知你係咪咁睇？我都呢個同意，但係冇辦法啦，係嘛？呢套戲又要顧大陸市場，
你一講到大陸，講到文革，本來就冇問題。係冇問題喎，文革。80年代咧控訴文革咧，大陸天雲山傳奇啊，芙蓉鎮啊，不知幾多。但係而家咧倒退，唔準講，乜都係敏感。係本來咧呢個戲裏邊戴眼鏡嗰個書記啊，係嘛？呢個咪應該係奸角啦，係嘛？但係佢都將嗰啲稜角磨滑咗啲，係嘛？呢個咧呢個導演咧都已經咧係知道咧用暗喻法人咧嗰個咧係大自然嘅敵人。係啊，成個大自然咧，你無論狗又好、狼又好、馬又好、羊又好，佢係和諧，獨係人一到咧就毀壞。係啦，呢個人裏邊當然就係呢個男主角呢個知識青年叫陳震就係例外，係嘛？但係你諗下嗰陣時，佢如果有人性喺嗰個時代，你生唔生存得到咧？係咯，有問題啊，係嘛？係啊，有問題。所以咧，我就覺得咧，你唔描寫陳震去到呢笪蘇武牧羊嘅內蒙古呢啲荒蕪之地咧，一定要有啲咧佢唔能夠生活上唔習慣嘅，一定喺嗰個自然裏邊咧受到壓迫，唔好政治壓迫啊！佢俾個書記都壓迫佢嘅，少少啦，喺後邊兇佢嘅，少少啦。咁然後咧佢發現周圍冇朋友嘅，係好孤獨嘅。邊個係個朋友咧？係冇嘅。你話唔係喎？我仲有朋友係咩？個天地我朋友死啦！呢度天地朋友都冇埋，個天同你作對，個地係風霜，你去鬼啊！唯一就得翻隻狼仔，佢要交一隻狼仔。一狼仔咧，佢去對佢好咧，就希望係成為一個友誼。咁呢個友誼咧，嗰個主題咧就出現啦。但係嗰個狼本身同佢嗰個關係都，我覺得淡咗少少。係啊，佢冇描寫嘛，佢冇描寫到嘛。逢係你描寫一個狼同佢關係深切咧，你一定要描寫咗佢周圍冇晒朋友，冇晒天地，乜都冇晒，孤零一人。啱啦，因為你係志清下鄉嘛，你就係咁樣啦。嗱，呢個又係漢人，又漢人添，周圍就蒙古。係啦，你呢個咧，我諗我冇睇本書，我估呢本書嘅強調呢樣嘢梗係好重要啦。咁然後你至可以寫到你同隻狼點解你擺咗個心落去啦，擺個心落去同隻狼啦。咁咧以後邊喊冷你同隻狼嘅戲咧，點都睇噶啦。係啊，冇錯啊，係嘛？呢度唔敢啊，唔敢啊。呢個知青變咗好似我哋一般啲僆仔去露營啊，係啊，露營 camp 冇乜差別，係嘛？喂，其實嗰陣時好慘，好慘啊！你就要慘過電影裏邊百倍啊！你一定要描寫佢點樣孤獨，點樣慘，點樣喺與天鬥與地鬥，仲要與人比人鬥啊！比人鬥啊！呢個着墨唔夠啊！呢個咧《狼圖騰》本身就係一個感受，一個感受咧就係你要。真好似狼咁樣，你就可以生活啊！係啊，佢個書裏邊嘅主題就係人咧要由狼嗰度學狼性，係啊，亦都俾人話係暗喻個國家，中國咧要而家開始唔好韜光養晦，要侵略，係啊，有狼性啊！俾某啲外國嘅漢學家話佢係有一啲即係法西斯嘅宣言，咁呢個作者就否認，但係呢啲唔使去爭論啦，係嘛？但係所以我都覺得呢套片咧本身。以呢個大導演啊，以往嘅力作係咁成功啊！呢一套呢，我諗佢係真係受咗文化同埋政治、大陸社會種種嘅掣肘個咁。有啲人呢，佢實識得應以佢嚟講，佢識得去多幾盡，去多幾步。我都識啦，冇理由佢唔識啊嘛，係嘛？冇理由噶嘛。嗱，仲有一樣嘢呢，你知道狼呢，仲有個姓呢，好得意嘅。佢呢有隻大頭狼嘅，叫 Alpha Wolf。係呢隻狼呢定咁多狼裏邊咧，佢要係打翻嚟啊！打到自己成為佢嘅領袖嘅。嗱，呢樣嘢咧，一定佢裏邊都有一隻係咁樣。但係呢隻狼咧，係亦將嗰個佢嗰時嘅處境反映到俾大家睇到。係啊，原來你唔做 Alpha Wolf，你做第二隻狼你就死先嘅，大佬。你俾人砌㗎啦！你一定要，你除非喺嗰個羣裏邊。唔生存，你生存就要練到自己係做咗個大頭狼。啊呢啲咧好好寫嘅主題嚟㗎，好寫嘅係咯。嗱，
見唔到咩著痕跡喎。嗱，你睇佢哋呢個少年派同埋呢套比較，你覺得邊套好啲？少年派好啲嚇，少年派好啲。點解咧？因為少年派咧係講到一個咧最後嘅人性。係。究竟係呢個少年派喺個船撞到嗰啲唯一生存係，喂兩樣都死啊！佢去咗第二度啊！係咪兩？佢嗰度嗰個古仔去咗第二度係兩樣都死嘅。係如果係真嘅，即係隻老虎同佢生存，或者佢唔係老虎嘅代表，老虎嘅象徵一樣嘢。個猴子係象徵一樣嘢，係啊，即係豺狼又作咩樣咧？兩個故事你點睇咧都有意思嘅，係啊，有兩個有意思喺度。哇！嗰套即係而家你睇咗《狼圖騰》，呢套都製作上困難，好嘢，但係少年派咧喺哲理上處理困難啊，係啊，哲理上非常之好嘢。哇！即係使到你咧個高潮點樣諗？到日本仔嚟問好似就好簡單啫喎。係啊，問兩句。原來唔係喎，唔係咁，唔係你正話畫面見嘅喎。係啊，咁你咧成個有一個曖昧啊，個觀眾就即刻咧呀一聲，係啊，哇唔係啩？咁多嘢諗啦，可能否定咗前面嗰啲全部係。又佢精妙之處咧就係前邊嗰啲可能真，係後邊嗰個可能假，有可能前邊嗰個係假，後邊係真，係啊，真真假假，虛虛實實。咁啊，點都好啦，《狼圖騰》呢套戲都值得一睇嘅。有好睇，好睇，係好睇嘅，就算視覺啊同埋娛樂性方面啊。咁啊，如果你未睇過咧，你淨係睇個 trailer 畫頭咧，都見到呢位導演今次唔係西藏7年啊，係狼圈7年啊！真係對住啲狼咧，真係養咗。呢我又真係見過，捱咗7年，你見過啦？可以見過，有一次咧80幾年去呢個訪問啊，敦煌之後就話咧要去呢個嘉峪關，嘉峪關係要萬里長城另外終點係檢驗咁樣，咁啊就搭啲麵包車，幾個人咧就由啲接待人員就一路喺個沙漠啊，沙漠嚟㗎嚇，車去呢個嘉峪關，沿途咧有個朋友話：喂，有狼追住喎咁。擰頭一睇，果然有隻狼，一隻孤狼，野狼嚟喎，一定係瘦猛猛，仲瘦過而家戲嗰隻鵝。慘啊，冇得食啊！係啊，但好好氣力，係啊，一路追住你嗰架麵包車，追咗大約咧都有5-6里，然後就冇力啦，係一聲就呢個係你見過一隻真嘅狼，可能後邊仲有啲嘅未，嗰啲可能跑唔起嘅啫，跑得起呢隻一定大頭狼，係因為狼咧。係一 pack 嘅，佢係唔係孤寡寡人嘅，佢係成群出，一嚟成群嘅啦。不過咧有紮跑唔咁快，你架麵包車快過佢咁解嘅。好啊，好得人驚。好啊，咁啊一齊睇下呢套《狼圖騰》啦。